奇怪現象，奇怪現象，點解搭嘟嘟車嘅大多數都係中東遊客？點解佢哋有 Grab 唔搭，的士唔搭，要搭呢個嘟嘟呢？奇怪現象，奇怪現象，呢間意大利雪糕店俾人鬧到不得了，竟然生意仲好過之前，究竟點解？而呢個靚仔事主更加比之前受歡迎，人氣更加旺啊！究竟點解？仲有呢間 Starbucks 講明呢啲台凳只係俾顧客坐，但點解有好多唔係顧客都走嚟坐？究竟點解？仲有呢個品牌點解咁受中東遊客歡迎？究竟點解？究竟點解？我哋今大家好，又我中胡慧聰啦。今日咧嚟到呢個位，大家都知邊度啦？試緊 Paragon 商場，咦又介紹裏邊嗰啲餐廳啊？唔係，只不過今日嚟咧就係講一啲奇怪現象。咩奇怪現象？每日我嚟呢個商場見到嘅奇怪現象，點解要喺呢度講咧？因為同啲嘟嘟車有關啊！嗱，第一個奇怪現象咧就係話，對於遊客嚟講，部分人知道啦，部分人都未必知嘅。嘟嘟車咧就一定唔會用 meter 嘅，因為裏邊冇 meter 啊嘛，咁啊，哇幾多次咧？就真係視乎佢開價喎。咁但係大多數嘅嘟嘟車司機，嗱應該咁講，嘟嘟車司機有好多都好誠實嘅，咁但係好不幸地咧，好多時我遇到嘅都係啲唔誠實嘅。咁一遊客上車嘅話咧，唔理3七日咧，200、300匹好平常嘅。其實喺 Paragon 呢度咧，往往咧我親眼見有啲中東朋友酋長嗰啲 friend 咧咁樣叫架嘟嘟車，真係開去500匹喎。去邊啊？去掃個 V 500匹，我搭的士都唔使啦，仲有冷氣添喎。咁但係偏偏咧，唔知有啲中東朋友啊，有時都見到應該類似新加坡、馬來西亞嘅朋友不知就裏，可能佢哋覺得喂有風味啊咁樣，可能唔係錢嘅問題，係有風味，搭嘟嘟車得意啦。咁於是乎就喺呢度上車啦，咁喺呢度上車開佢嘅價300至500不等啦。咁一來冇冷氣啦，二來有機會飆車啦，三來咯價錢確實係貴，但我就真係唔明啦呢樣。咁既然即係譬如中東朋友啦、酋長啲 friend 咧大把錢，點解你唔搭 Grab 或者搭的士咧？佢哋唔識啊，定係咩咧？抑或正如剛才所講，就係風味啊嘛，特別啊嘛。你理得我有錢，我中意啊！哇，坐住架嘟嘟車不知幾開心我又真係試過有一日咧，我喺 MBK 嗰頭咧見到有部嘟嘟車啊，唔係見到係聽到裏邊咧係播緊啲唔知乜文歌啊，唔知乜文歌。咁而車上面嗰應該係中東朋友嘅，咁好明顯咧，歌應該係求其所好啦。咁有一啲嘅中東歌曲播出嚟啦，咁嗰啲嘅中東朋友就好開心、好嗨咁，又好似國王咁樣，國王出場聽住佢嘅國歌咁樣，好開心啦咁啊。可能對於佢嚟講就係風味啦，咁亦都可能因為呢個因素啦。咁所以咧喺呢度咧喺 Paragon 呢度咧，你往往咧都見到嗱又一架啦，係啦，呢啲嘟嘟車上邊嘅亦都係中東朋友啊！中東朋友好中意喺泰國曼谷坐呢個嘟嘟車啊！又有一架啦，喺前面又嚟緊啦！嗱，即將喺我面前出現㗎啦，我行埋去先，即將會見到啦。中東朋友係啦，坐嘟嘟車啊，冇錯。究竟幾多錢咧？咁我諗唔300都500啦，係嘛咁啊？咁其實真係喎，往往而家喺泰國曼谷坐呢嘟嘟車嘅人士咧，大多數咧都係中東人、亞洲人、國內人、台灣人都較為少。又或者咁講，古語有云：仗義每多屠狗輩啊！可能呢啲嘟嘟車司機本身諗住劫富濟貧，遊客就大大都斬啦。本地人呢就平平地接你一程，可能係都唔出奇喎。因為眼見都好多本地人係搭嘟嘟車嘅，當然本地人搭嘅價錢就梗係唔係遊客價啦，可能會係咁都唔出奇啊！喺度步咗半個鐘咧，似乎10部嘟嘟車之中咧9部啊都係坐住啲中東客嘅。咁睇嚟咧，中東客咧喺振興泰國經濟繁榮嗰方面咧，都幾有幫助啊！咁講翻轉頭，可能真係佢哋中意種嘅風情啊，而唔係錢嘅問題啦。咁假設香港朋友，如果你哋都中意整風情，想搭嘟嘟車而唔想俾人鋸嘅話，可以點咧？嗱，有啲地方你咧上車應該會冇事嘅。啊，不如講下邊啲地方上車多數有事咧？Central World門口嗰啲就一定有事㗎，一定唔300都500㗎啦嚇。咁 Paragon 外邊咧都會有機會，台
唐人街外邊更加唔使講啦，水門街嗰啲都係嘅喎。哇！咁成個塔我哋講晒都唔係嘅，有好多地方都應該冇問題。Asia Tip 啦，同埋呢個Icon 喺門口嗰啲應該都會鋸你嘅嚇。咁全部遊客區都會係嘅，係啦冇錯。大多數遊客區嗰啲都會係咁樣，唔係遊客區嗰啲咪冇事啊。舉例。你咁啱得咁巧，去到橫琴平水膠嗰度，咁搭嗰啲嘟嘟車咪冇事咯。你一粒跑嗰度咪又冇事咯。又或者喺亞利區應該都冇事嘅，咁大家就選擇性去搭嘟嘟車啦。第二個奇怪現象咧就係後邊啊呢條龍啊，哇！呢條龍好厲害啊！等係等咩啊？等就係等食嗰個 gelato 係啦，嗰個意大利雪糕啊。呢間嘅鋪頭咧，之前咧喺網上邊咧出現咗一啲嘅事情啦，俾人鬧啊個方面啦，點知就越鬧越旺。嗱，唔係講少嘅，平時咧都多人排隊，但係俾人鬧完之後咧，仲多人排隊，多到不得了，個個喺度影相排隊。哇！條龍啦，一個二個。唔係呢條龍咁簡單啊！啲人呢度排完之後，仲要喺呢度排啊，係啊，係咁不斷排啊，為的就係食雪糕啦。究竟呢個係咪宣傳策略咧？俾人鬧，其實係咪即係話俾大家聽？喂，有錢有呢個知識先至會食呢個雪糕，所以好多人為咗俾大家知道我有錢，我有知識，所以就嚟食呢個雪糕啦。會唔會係咁話咧？係都唔出奇喎。於是乎咧，你睇下呢個靚仔，亦即係當事人咧，俾大家訪問嗰個咧。都仲繼續出現，繼續咧去發言，從來冇人走嚟呢度丙佢話你亂講嘢啊，話我哋啊即係唔識食嘢啊，各樣各樣咯，冇啊，只有人走嚟呢度同佢影相打卡，係咪好奇怪啊？呢個現象，唔該香港有間鋪頭，有啲人有咁嘅言論，你估到頭來會係點咧？我都不敢想像，但係呢度咧，係一般事實。越鬧越旺，越鬧越多人幫襯。哇！呢個肥哥哥，頭先我出去之前見到佢排隊，而家仲喺度排緊隊。請問你排咗幾耐隊啊，肥哥哥？排咁耐隊，食杯細細杯嘅雪糕，值得咩？另一個怪現象就係 Starbucks 門口啦。佢依啲台凳咧，明明有個牌棟喺度，只係 for Starbucks 嘅顧客。咁但係好多顧客明明又唔係 Starbucks 嘅喎，兼且亦都唔係幫襯佢嘅喎，咁都坐喺度嘅，因為佢哋係等緊 Grab 啊嘛。咁 Starbucks 都識做嘅，喂，咁呢啲位唔係俾你等 Grab 噶嘛，係俾你喺度食 Starbucks 嘅嘢噶嘛。咁大家都當你傻嘅，照樣坐喺度，照樣喺度食其他嘅嘢，目的就係等 Grab。Starbucks 咁你可以點做咧？第四個奇怪現象咧，你有冇試過咗啲朋友喺士欣 Paragon 見面，結果遲大到啊？有冇啊？當然啦，佢搭 BTS 嚟又梗係冇問題啦。但係問題，如果佢搭車嘅話，就有機會塞車啦。因為呢一區啊，實在勁塞車，尤其是每日傍晚嘅5點鐘打後咧，喂，若然你約佢6點鐘見面，分分鐘7點半先嚟到啊！咁所以大家真係要留意啦。又或者你要自駕遊都好啦。咁呢個商場咧，你嚟嘅時候可能都好啲。如果唔係嗰種繁忙時間咧，但係你走嘅話咧，分分鐘都要排隊出車，都係一個問題。尤其是晚上9點鐘打後咧，啲人陸續散去啦。又或者為啲商場嘅員工要啲管理層都要走人啦。咁揸車走咧，咁慢慢塞出嗰個嘅停車場咧，分分鐘咧都要塞你20分鐘或者半粒鐘喎。咁落到嚟呢個地面又繼續塞車啊，咁就死得啦，係咪先？咁所以咧要嚟呢個商場，無論嚟也好去也好咧，搭 BTS 就最好嘅。否則的話咧，如果搭車嘅話，你睇對面係啦，對面咧就係去 Central World 嗰邊嘅，去 Central World 嗰邊咧亦都係勁塞車嘅喎。尤其是呢啲傍晚時分咧，於是乎大家知道點做啦。以上嘅 tips 咧，希望都幫到大家啦。若然咧呢啲咁奇怪嘅事情都發生喺身上嘅話咧，咁我都唔知有咩説話好講啦。另一個奇怪現象咧就係 PS I Love You， 永遠都咁多人喺度買手信，尤其是中東人，唔知點解中東人特別中意買手信。佢唔係買一盒半盒啊，
佢買一打，於是乎你排隊排到抽筋啦，咁點算啊？其實香港Big C已經有得賣啦，冇錯，香港Big C 已經有 PS I Love You 賣啦，於是乎大家唔需要再喺度排隊，喺香港Big C 都係買到 PS I Love You。係啦，冇錯啦，而家香港嘅Big C咧都有 PS I Love You 嘅曲奇賣啊，於是乎唔需要專登走嚟泰國排隊買啦，香港Big C都有。